大家，我哋今日係2026年嘅1月1號啦，我哋啱啱完咗呢個通宵 party。呢個係最後嘅一夜啊，兄弟們！係，因為我哋嘅朋友咧，最後一聚係最後一聚，因為我哋最後嘅朋友子傑咧，要遠離我哋啦，佢要出國留學啦，所以我哋而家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去送佢機啦，大家。係啦，我哋行埋呢段路，我哋送佢去機場，咁我哋就會講再見。好唔開心啊！26年就要分開啦。係啊，26年估唔到係要咁樣。要同子傑分開。新年快樂！好啦，我哋機場再見。2026年有啲咩計劃？順風順水。No panic， 順風順水。出鋪好。食12粒提子。順順利利啊！2026年大家都。出鋪拍長拖，然之後嗰個人要係靚仔有錢嘅人啦，然之後我想今年賺多啲錢啦，係咪養我啊？要可以令到我夢想成真啦，可以做一個出名嘅人啦，好發達啦，同埋做明星咯。好，希望你過到日本會好好啦。我覺得我識咗大家咁多年，我琴日先搭機場巴士翻，今日1月1號，跟住而家又要搭機場巴士，我要去日本留學啦。其實真係好唔值得你哋，我唔知以後可以點生存。冇咗你哋，我真係覺得我想象唔到冇你哋嘅日子。好多人啊！唔知機落到係咪啊？揾位啊，坐定咯。做乜 L 嘢？拜拜啦！我哋10個月後再見啦！我覺得要影埋佢入境咯，拜拜。唔係入境紙。喂，你唔好回覆啦，做乜鳩？手環㗎，啱啱。哦，即係我哋咁樣飛快啲啦！好，停，stop，OK。